我聽眾係同你傾下啲感情問題，知道咧你同你前夫嘅關係咧都好好喎。哇！你真係啊，咁你都咁講，你都咁問？點樣好似謝賢同迪波拉咁啊？知唔知佢係我前妻嚟嘅？哦，OK，我又唔介意講嘅。係啊，我同我個女個爸爸嘅關係好似老友記咁樣㗎。講真，每個人嘅情況都唔同啦。離婚嗰陣時一定係有唔開心嘅嘢，忍無可忍嘅嘢，唔可以繼續相處嘅嘢，先會係做呢一步啦，係咪？咁但係我成日都同好多朋友講呢，希望你哋永遠都唔好忘記一點，個小朋友係兩個人嘅，你哋永遠係冇可能真係要好完全地避免小朋友唔見你另外嗰一半嘅。咁同埋如果係可以，我哋好多嘢大人還大人嘅事，為咗小朋友退一步，可唔可以令到小朋友有一個比較完善啲嘅環境，而唔係話一定要做到就係你唔好見到老豆啊，你唔好見你阿媽啊，咁樣唔得㗎。咁嗱，咁啊話説咧就係我都係單親家庭長大啦嚇，我就好細個，媽咪就帶住我同我細佬離開咗我爸爸，咁係直情係消失嘅，我媽咪就係等我爸爸揾唔到嘅，咁所以即係喺我個環境裏邊係完全接觸唔到爸爸啦咁。咁啊話説有一次咧就係媽咪同一啲幾十年嘅朋友見翻面，然後喺屋企食飯啊咁樣啦，咁而嗰個 auntie 咧亦都識我爸爸嘅。咁唔知點樣講開咧，就話：嘿安琪，你阿爸好錫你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爹哋錫你錫到不得了㗎，你細個咧成日半夜你就喊㗎啦，半夜你就會起身㗎啦。咁然後咧，你爹哋驚佢嘈住人咧，佢都會即刻你爹哋就孭住你一路唱歌，咁咪喺度行嚟行去，等唔好嘈到人啊咁樣嘅。我一聽完嗰剎那，我係咩？係啊，即係你爹哋媽咪係結咗婚呢段時間好幾年先生到你㗎嘛，你係寶嚟㗎，你都唔知咁樣，萬千滋味在心頭。我解釋唔到俾你聽當時嗰個感受，因為其實以前我係都有啲嬲我爸爸、憎我爸爸嘅，因為淨係聽我媽咪講我爸爸幾衰啊。咁但係嗰一剎那之後，我聽完呢啲，嬲尾我就去揾另外一個 auntie，另外一個 auntie 咧又係即係啲 family friend 嚟嘅，同我爹哋媽咪咁。咁我就好真心問佢啦，即係問佢你可唔可以講啲嘢俾我聽？我其實真係我由細到大冇問過，我好好奇關於我爸爸嘅嘢啊。當然都係問得出嚟，都係好錫我同我細佬噶。我想講嘅表達係乜嘢咧？就係其實。你哋兩夫妻唔好啫，係唔代表你個老公唔錫你個女噶嘛？你唔可以剝削咗你個女可以有父愛嗰個權利嘅咁樣。咁嗰剎那咧，我就覺得第一我嬲我自己恨咗個爹哋幾十年，我憎咗佢幾十年。咁啊，第二會覺得真係，如果我早啲知道，原來我都係值得有爸爸愛嘅人，我諗我會人生會再開心咗好多咯。因為有呢一個故事喺度，而令到我即係講真啦，嗰陣時我結婚咧，我話咗我係唔會離婚嗰啲人。因為我好遲先結婚㗎啦，已經遲結婚個原因就我唔敢結婚啊，我唔想我早結婚之後又離婚就會影響到下一代，你明唔明？咁但係當然啦，都好無奈地咁 end up 我都係離咗婚啦。咁我離咗婚，我都希望盡量俾我個女有一個舒適啲、開心啲嘅環境。咁所以我覺得有陣時兩夫妻嗌交，兩夫妻有咩唔開心，我覺得唔一定係影響到小朋友，可唔可以兩個都退一步去諗一諗，大家共同做朋友，一齊各自喺適當嘅環境之下，令到小朋友好好地過呢？大家中意呢條片啦，快啲點個 like 俾我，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啦！